好，大家好啊，大家早晨啊。咁今日6月9號啊，咁啊多謝大家又睇小弟嘅節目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嚟咗個叫做大小姐冰室嘅地方。咁啱啱先點完嘢啦。哦，我諗你睇唔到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唔得，流水啊，流水啊，流水啊。雙腸拼啲麵或者意粉咧，或者公仔麵咧，你可以揀嘅。咁咧我就叫咗個雙腸，佢哋呢度啲腸都幾腍嘅，所以我叫雙腸鮮蛋啦。平時係叫雪菜肉絲嘅，有時叫啲特級嘅餐肉咁咯。唔該，你叫。咁多數我都叫公仔麵，因為近排食得太多公仔麵，攞包糖先。咁食得太多公仔麵對身體梗係唔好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叫個意粉咯，意粉我感覺係乾乾淨淨，冇咁油膩咁咯。其實唔知嘅，有時你食得太多某種嘢咧，你都係要停一停。公仔麵係炸嘅又油嘅，但係佢好食同埋夠鹹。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有好多地方咧，啲香腸咧，有好多地方啲腸咧，咁其實佢就唔靚嘅，硬嘅。咁呢間嘢大小姐啲腸咧就腍嘅，真係好食，唔係講笑。哇！成碌馬撚。咁跟住另外有隻蛋都幾靚嘅，咁過癮嘅。隻蛋都靚嘅，佢滑嘅。意粉係咁樣死人樣。唔好意思，我費事拎部機。其實我自己有啲咩唔知咩自己事啊，自己搞個台，學個劉定堅話齋，你最緊要嗰個 thumbnail，即係第一版咧個標題嗰度要打啲雞腩大字，你嗰啲要學要做嘅，我又冇做。咁跟住裏邊啲剪接我又冇搞，我費嗰時嘥時間。食啖腸先，真係好腍。啲意粉係偏硬，要淋一淋先，要浸多一浸啊！揾啲熱水浸佢先。咁既如以往幾日啦，通常我公與公轉間嗰陣咧，我早上就會都照拍下片嘅。咁啊，當訓練下自己、操練下自己，同埋拍片咧係可以令到我 relax 我嘅情緒啊。咁我個人會講咗啲嘢出嚟或者乜嘢咧，我自己會個人會穩定啲嘅 emotion 上我會穩定啲嘅，所以我會拍片。咁但係到晏晝開始咧，我就會對住入翻屋企大房，對住部電腦咧就會再你一個台揾唔到錢嘛，咪都係要做翻過去2年要做嘅啦，都係繼續揾啲工啦，有兩萬零蚊嘅，咁啊最基本啦。咁其實你問我最中意做乜嘢，我而家轉到呢個年頭，同埋都轉過咁多工啦。其實都以前我就好中意做啲日本嘅商社嘅，即係 trading house 嗰啲綜合商社。咁而家你一到咗50幾咧，你其實已經基本上冇辦法入得翻嗰啲公司嘅，即係唔係30歲。咁所以扎扎實實都做好廿幾年 sales 啦。咁你好自然一個識人揾一個做 sales，又做過 sales，咁你起碼有張入場券咧，有機會入到嗰啲公司。咁但係無奈而家以前咧嗰啲日本公司你俾你入去咧，佢最少基本上平均都俾你玩到1年嘅。咁你到1年之後你冇業績咧，就咁你1年人哋都冇業績，你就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啲抵死啦，係咪先？其實都好難嘅。咁但係呢2年嚟計咧，你一入去第一個月佢就及住你嘅好多公司。咁你見你一個月蠢蠢欲動都冇乜料到咧，第二、第三月佢就開始揾緊辦法㗎，好現實嘅一啲問題。食咗啖嘢，咁咁耐咗咧，其實啲意粉都好彈牙，好爽口，幾好味嘅意粉，都係嫌佢有少少硬，再浸耐啲就得啦。咁話説我琴晚都呢2日都做咗好幾條片啦。
有一條片咧就光光猛猛嘅，我特登拍得長啲嘅，因為真係有咁多嘢講，同埋嗰啲環境靚啊，啲光猛嘅。咁喺百好嗰條片就做咗成30幾分鐘，都係天南地北乜都講啦，講飲茶自己啲經驗啊、啲分享啊咁。咁跟住琴晚夜晚咧，我就講咗澳門最近咩捉咗啲警察啊，又話佢哋包庇幾多年啊，收咗幾多黑錢啊，跟住俾呢啲咁嘅沖涼嘅地方經營咗咁多年啊，不要得不要得。唉，我都再講多句，我諗都係因為轉咗嗰個新嗰個老闆啊。即係我又唔係話澳門街啲人個個圍威喂，咁你揾食，你咪俾佢揾食咯。你一係就我好直接乜佢，你一係就剷平佢，賣又係唔得嘅，剷平咗佢，你直頭唔俾個行業，咁到時邊個行啦？咁你有時啲隻眼開隻眼閉，你咪由佢得佢咯。幾廿年啦，嗰個市場，你依家冚一冚佢，咁聽日嗰啲同行點咧？咁同行係咪要戰戰兢兢做與唔做咧？咁啲人過去玩嗰啲咧？過去玩開啲人咧，咁係咪唔過去咧？咁你澳門街得嗰幾個大行業，咁如果呢啲咁嘅行業又唔使你出人嘅，係咪啊？你係出啲幾多號幾多號咁嗰隻啫嘛，啲女仔要你出嘅咩？全部都用人哋啲嘢，你係提供個地方，提供個地方俾人哋嘅啫。唉，我覺得係矛盾得好緊要啊！包括香港同澳門嘅政府，有時做啲嘢真係，喂，你哋就政府工，你哋玩乜都得喎，你哋身高糧準，人工又高，玩乜都係你哋啱晒。咁但係啲星斗市民咧，星斗市民喐一喐，成個產業俾你推平喎，大佬，你有冇諗到呢啲嘢咧？我哋咧多多少少咧，都係俾呢個經濟環境而家咁樣一池死水咧，就搞到咁嘅樣。你話我哋唔憤怒，我哋開心係假嘅。阿姐姐揾嘢。誒、無奈啦，始終都係其實真係想，即係自己都知道而家呢個香港個經濟環境發生咩事，自己知道自己個料或者適合啲乜嘢嘅，我都夠膽死2年前咧貿然咁開個台，方向應該係啱嘅，方向正確，但係方法錯咗。有啲嘢我都再重複啦。嗰個 thumbnail，你成個台嗰個畫面啊，即係你要好似做到劉定堅或者做到其他人一樣，咁雞乸咁大隻字，因為邊個撲街唔家產啊？邊個死啊？點清清楚楚寫個標題先，標題黨啲字大隻，咁跟住裏邊就適量，其實都唔係個個剪片嘅，其實好多 YouTube 或 KOL 咪係個個都亂咁啦，但係所謂係有啲，因為佢哋已經揾開錢，所以佢哋做多少資料搜集，其實因為你做資料搜集，我覺得都唔會好難。你 AI 打落去你嘅電腦度，講關於個標題，佢啜一聲出晒啲料俾你啦。你望一次，跟住你就自己吹噶咯，或者你寫低啲 keywords，又係你自己吹嘅，即係爭在你吹得準唔準，同埋你嗰、個你副偈係點嘅樣啊？你個説話語氣點啊？你啲用詞係點啊？咁就嚟奠定你嗰、個同你睇有冇觀眾緣咯。有觀眾緣嘅，你始終都係我覺得都會上得到嘅。同埋嗰個演算法，我仲未知道佢點玩嘅。當然係你，譬如而家我過去做咗2年，我已經有2年嘅經驗，我2年嘅失敗嘅經驗。咁有時有啲咧會衝到會中到嘅，咁大概都知，但係未有具體嘅行動去改善呢樣嘢，去改變呢樣嘢。
嗯，簡簡單單茶記一個咁嘅雙拼麵咧，38蚊加杯熱嘢飲，咁其實我哋都好滿足㗎啦，都幾好味嘅啲，不過係鹹啲嘅真係。幾個月至半年咧，我都冇買報紙啦。以前啲網上未咁流行嗰陣咧，我哋都係好中意睇報紙嘅。我諗有10年或者10幾年一直都有買報紙嘅，我唔會慳嗰啲錢嘅。雖然啲報紙你睇完一隻手好多油墨，但始終個感覺咧，報紙好多嘢睇，好多知識。咁因為手機太方便，電視太方便，就真係呢10年八載買少咗好多報紙。咁而家反正得閒，唔係叫得閒嘅，而家反正有啲時間都想睇報紙，因為報紙寫啲嘢咧個內容啊，個內容或者個標題或者好多嘢咧，你係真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嘅。同報紙啲人佢寫啲嘢或者啲標題，就只係因為一份報紙一份死嘅，佢冇聲嘅，佢不能夠發聲嘅，佢冇影像嘅，佢輸喺呢一度啫嘛。咁但係佢嘅內容，佢背後寫啲人嘅知識，呢一個禮拜 K 我又10倍100倍啦，係咪先？冇辦法㗎，而家呢個時代係佢講求乜嘢都要快，大家都忙，咁啊，亦都係大家都係得24小時一日，咁變到大家去唔會去花11蚊買份報紙，再喺度慢慢論咯，邊有咁嘅時間？今日除咗話轉一轉個鏡頭啦，佢跌啊，個架又唔夠力，其實要買嘅，不過費事買，因為佢可能會跌落嚟。琴日去洗手間去辦公嗰陣咧，就知道話太古城有個人跳咗落嚟，咁我即時就我冇乜點樣睇，即係冇時間睇個內容啦。咁我就睇啲網民點樣留言，咁啊有不約而同地話住太古城嘅人都要跳樓啊！咁呢啲如果佢租喺嗰度，第一佢住得喺太古城，無論佢租或者佢買，或者佢唔小心有親戚朋友佢住喺嗰度，咁你住得太古城都唔會衰啦。雖然係舊，但係都係啲藍籌屋苑嚟噶嘛。你住得太古城就係一個大家個感覺係一定係揾到錢嘅。咁你當你冇15,000都冇需要2萬蚊都要15,000啦，住太古城，可能啲細單可能1萬都住得到。咁你住得嗰度都需要跳落嚟，咁令到啲人個直覺就係，而家個經濟係差到相對有錢嘅人都搞唔掂，要跳樓。喂，呢個係事實嚟㗎。以前我都成日講喎，我日本讀大學，我日文、英文、普通話、廣東話，咁全部4種語言都流利，個樣都唔算衰啊，健健康康咁，個人又老實，可能就係衰老實。咁我哋都揾食都揾到咁嘅死人樣。咁如果你啲更加差嘅，你又會點咧？咪揾唔掂咯。咁同埋尤其是呢幾年係，我相信係一個股票一個樓市咧，佢跌得好快。如果之前啲比較，佢又揾到錢，佢又再向銀行借錢，好容易借啫嘛。借咗之後投資某啲嘢，咁噗一聲，你升以前一直都升噶嘛，有個神話一直升咪冇事咯。咁佢一跌走唔切噶嘛。走唔切，唔係個個追仔突晒出嚟，即係個個走唔切，個個都會蝕錢。咁一蝕錢要還錢要乜嘢咧？你還唔到咧，就係一件好大鑊嘅事。如果你同啲銀行又好、財記又好，乜都好啦，你同佢傾得好，點樣還？你仲有個 plan，仲有個方向咧，你仲覺得有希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條數點計都計唔掂咧，係真係好撚大鑊噶。即係你問我有冇諗過跳樓？如果以1000或者100%咧，有1%我都有諗過，但係你冇理由你自己衰咗啫，你咪累埋個老婆個仔女噶嘛。我哋真係好，即係我好老套，我真係好愛錫我太太同我個仔嘅。你點樣撲街你都唔會累埋佢哋啦。同埋你冇咗自己
好與唔好啦，你冇咗自己咁，佢哋點啊？唔通我大佬，我屋企，我老豆，我啲親戚就係養佢哋啊？人哋睬你都傻啦，你剩翻啲嘢，人哋仲諗點樣去謀埋你啲嘢添啊？呢個世界就係好現實嘅，所以你哋有時有啲人話，哎呀，啲人跳樓真係蠢喎，又可以行破產嘅，又可以有啲咩辦法嘅。其實有啲人有時呢個世界真係冇辦法，所以先行嗰條路啊，真係好撚慘。你知道幾多啊？我哋呢啲知道一啲，因為我哋都經歷過嗰啲。其實我而家都未完全清晰嘅，我都係要繼續揾翻份好 basic 好簡單2萬零蚊好，退埋啲數咧，我哋就啲生活就將來會越嚟越容易。而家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唔係話你越有得多越好啊，係越你欠得少越簡單越好。邊個會幫你啫？你發生事啦，就算人哋幫你，佢幫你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夠啦。咁如果你再跟住一直都係唔得咧，而家正個市場係咁啊嘛，長貧難顧啊，細佬。同埋呢個世界咧，因為呢2年自己嘅表現啊，個 performance 實在太差。有好多親戚朋友啊，或者啲以前識得落嗰啲公司啲人咧，好90成啦，9成走晒啦，9成離開晒你啊！其實我自己係等緊呢一日嘅，我雖則依家50幾，但係都未到冇牙冇力乜都冇，即係我又未話自己好叻又勝。總之一日有翻身咧，我就全部啲都還翻晒俾啲朋友，情又好錢又好，還翻晒之後咧，以後我就唔交往噶啦。即係我同我老婆都有咁約定，人哋幫過你，你都咁啊？都好似係。我老婆都同我講，呢2年你食嗰啲冤屈冤結，總之你將來清晒啲嘢咧，你就唔好同呢啲人交往。我都明，但係又好難講啦，到時先算啦，還晒先啦。今日呢個麵好食過琴日8號嗰3個點心啦。呢個雙皮麵38蚊加埋杯熱嘢，好食過我琴日去一條友飲茶，叫咗3個餸，埋單99蚊，佢1蚊都俾翻我啦，99蚊。但係啲嘢咧講真都冇呢啲咁好食。咁但係8號嗰間嘢咧，佢好生意啊！我10點鐘啲到，坐滿7成，多數都7老80嗰啲啦。咁已經坐到話去到11點鐘咧，已經坐咗8、9成啦。咁所以你估計佢生意唔會差咯。見到啲收銀姐姐又個個都好開心嘅，係前線做嘢嗰啲吱吱喳喳、巴巴吱吱咁嗰啲講福建話，又唔知佢噏乜春嗰啲咧，大聲又冇大聲大格冇準嗰啲阿姐又好多嘅。其實咧，我就想拿住份報紙咧，逐個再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因為我碗嘢未食完，咁我又食下嘢，又同你傾下偈咧，就覺得都幾唔自然嘅。我又阻住你，咁你又阻住我。咁咧，我呢一段咧就播到呢一度。咁陣間我睇報紙，有啲咩報紙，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再講啦。安仔啊，拜拜。